你嘅生命每一日都有啲事情發生，而嗰啲事情發生，有啲嘢係撳唔着你嘅掣，有啲嘢會撳爆你，到你瞓覺都瞓唔到，每日返工就想死。咁嗰個就係你嘅壓力來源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嘅壓力，咁究竟係咩事？點解會咁呢？簡單來説，個古仔咧就係由我哋係人類係動物嘅一種開始。動物有一個存活嘅本能，就係就係要打過。如果你隻老虎嚟，我係一隻小鹿嘅話，咁我一係就係打唔過我就要走嘅啫，得唔得？即係話你作為一個生存嘅人類定係動物都好啦，你係為咗你要確保自己要可以存活落嚟㗎。你一面對到危險咧，你得兩個反應嘅啫，一係同佢死過，一係就走。咁你得係兩個反應嘅啫，得唔得？咁好啦，如果隻動物咁佢就會嚟啦。見到可能真係見到一隻老虎，咁跟住打唔過就走。咁佢其實佢個身體咧會經歷啲咩反應咧？就係因為如果我係無論我打定係走，咁我肌肉都有血㗎嘛，係咪？我都要開始即係我隻瞳孔都要放大㗎嘛，我腎上腺都要加，我要確保我呼吸都要開始快。如果唔係，我根本唔可能逃跑得到嘅。咁即係話，當你生命突然間面對一個會挑戰你嘅生存空間嘅老虎，你嘅身體就會即刻開始作出反應咧，嚟去選擇一係就打過，一係就走佬。而你呢個情況底下，你嘅身體就會開始有不同嘅生理機制出現。生理上你會經歷啲乜嘢咧？我哋人體主要有兩套嘅神經系統運作，一個叫做交感神經，一個叫做副交感神經。咁頭先我會話，如果你嘅壓力來源嚟啦，哇！如果真係而家有個匪徒，喂喐打劫咁樣，咁你已經即刻進入，一係就打過，一係就閃，兩個可能性嘅啫。咁你呢刻咧，你個交感神經就開始運作㗎啦。咁交感神經運作會點樣咧？佢會開始你嘅肌肉開始收縮，準備嚟即係出拳㗎啦。你嘅瞳孔會放大，確保你會睇得好清楚你嘅嘢。另外，你腎上腺會增加，你嗰啲心跳會加快嚇，你血管會收縮，等可以噴血噴快啲咁。咁簡單來説咧，你嘅交感神經就會運作，確保你可以逃命或者打得贏。咁好啦。假設你終於走哦，咁啊可能嗰個匪徒已經走咗啦。咁嗰個壓力嘅來源，即係嗰個會攞你命嘅嗰個存在消失咗咧。咁你仲需唔需要咁樣啊？咁咪唔需要啦。咁你嗰個交感神經咧就開始慢翻落嚟㗎啦。咁你原本嗰啲跳得好快嘅心跳就會慢翻落嚟啦。你嗰啲係唔係都分泌得好快嘅腎上腺就會開始停落嚟。咁你個人就回復翻正常啦。咁好啦。咁我就會話，頭先呢個例子好易明，係咪？咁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你每日面對幾多嘅壓力來源咧？喂，我冇人打劫喎，但係如果你好唔中意老闆，你老闆一出現咧，你個交感神經就運作㗎啦。如果你係好唔中意多人嘅咧，你一搭地鐵啦，你個交感神經就運作㗎啦。如果你係唔中意嗰啲咩政黨，你一出嚟你就你出嚟㗎。咁我就話俾你知，你生活喺而家香港嘅呢個範疇，你有好多會撳着你壓力嘅來源。由你諗一諗，諗起你阿爸，你會好舒服啊，真係多父愛嘅。諗起阿爸煩啊，哇！咁即係佢已經撳住你交感神經㗎啦。諗起阿媽，阿媽仲衰提嚟把鬼，哇！咁你已經兩個撳着咗㗎啦。跟住我話 OK， 聽日翻工咯，你唔好講得唔得啊？而家先8點啫咁樣，咁你又一個㗎咯喎。咁呢層樓供電，你又咩樓啊？你講乜嘢啊？咁啊，咁如果我而家話俾你知，你知唔知有幾多樣嘢係撳着你嘅交感神經嘅咧？咁我哋用點樣衡量咧？你每日嗰份舒適自在嘅時間有幾多咧？冇㗎啦，咪臨瞓沖完涼之後嗰2個字咯。
翻到屋企，阿媽嘈冤巴閉，阿爸鬼殺咁嘈，上網又聽電視鬼咁大聲嚇，啲衫又話要自己洗，擺啲嘢又話鬼殺咁嘈，出街咁又唔知去邊，係咪又落雨又煩到死，去到啲 friend 又話我咩，我話哇咁一個禮拜你有幾多時間係你覺得嘅咧？咦冇啊？咁我就話你極有可能你擘大眼到瞓覺十幾個鐘，你嘅交感神經係冇停過運作嘅。如果係咁，咁我就話俾你知，你知唔知？如果你嘅交感神經長期咁樣運作，係好大鑊嘅。根據醫學調查，如果你個交感神經係不斷咁運作咧，你所有臟腑都會出問題。由你嘅心臟、血管、腎臟、你嘅腦部、你嘅肺部，我話聽，你諗一諗，交感神經嘅目的就係等你戰或逃喎，係咪？咁你24小時都喺呢個位喎，咁你唔黐線啊？啲血管咪收縮晒，啲血又上唔到腦。你仲要喎？你知唔知你交感神經運作嘅時候咧，你嘅消化系統、你嘅大腸蠕動係會減慢㗎。你有好多，你嘅膽汁分泌係減少㗎。另外，你嘅膀胱係會收縮㗎。你諗一諗，你長期喺一個準備作戰或者逃跑嘅狀態16個鐘，你唔黐線就有鬼啊！而你可能喺呢個狀態活咗好多年喎。咁你諗下，你嗰啲臟腑有可能會冇問題啊？以前嘅原始時代，當隻老虎走咗，我哋就冇嘢㗎啦。但係而家我哋嗰個壓力來源係唔會消失嘅。如果係你嘅工作嘅話，你頂籠係嚟放工6點放工，大約到9點到，我就大概可以已經掹完公司嗰啲嘢啦。我大約9點同 friend 食飯，就終於可以離開壓力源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工作係你唯一壓力源都仲好喎。頂完7點放工，知點啊？同條仔又另一個壓力源啊！咁啊，即係哇，咁啊死！咁我翻到屋企就以為可以舒服啲，點知我每日都要趕翻去大嶼山，咁又係一個壓力源喎！真係每次經過村口有隻狗吠，咁又壓力源，哇！咁真係唔得了癲㗎啦！咁所以我先話俾你知，你只要喺呢個城市度居住，你首先你知唔知你嘅壓力源係乜？如果你壓力源嘅數量係多得好緊要嘅話，你係24小時係一個咁嘅狀態㗎，而你已經唔知㗎。